早晨啊，大家！今日小弟同大家分享賭博啦、投資啦，喺大家面前，大家見到金、黃金，跟住咩股票，跟住咩錢，三樣好聽嘅就投資，唔好聽嘅就講賭博，其實好危險啊！大家喺大家面前見到啊，呢個金係咪好靚啊？真係好靚！小弟買咗好耐啦，買嗰時2100，哇！而家升到成4000幾5000，真係誇張！一塊細細地咁，成幾千蚊。早買啊早賺啦，遲買又冇得賺㗎啦。我唔捨得賣，太靚，我唔捨得賣。我買金嗰陣時，因為我發夢我見到好多金，我先買啫嘛。唔捨得賣真係好靚，好靚。即係大家有多餘啲錢嘅先投資咯。如果你冇多餘的錢嘅，你冇買啊，因為啲金會砸死你錢嘅。OK， 股票一樣。股票一樣，錢呢，呢個叫銀行啦。大家如果唔識玩、唔識投資、唔識賭博呢，最好擺錢落去銀行攞利息。OK， 呢個銀行攞利息。點解小弟今日分享呢？小弟唔想好多人呢跳樓嘅陰公。如果我唔分享，好多人見到哇！啲金又升，哇！啲股票又升，咁啊係咁借錢，係咁借嗰啲貴利啊，借銀行啊，炒孖展啊，真係好多人跳樓啊！真係，大家賭博投資一定要諗下你屋企人、你家庭，你有冇老婆仔女，有冇爸阿媽？OK， 如果有呢，就諗咗佢哋先，然後先玩賭博。OK， 好聽呢就講投資，唔好聽講賭博。呢啲屬於一種賭博㗎嚇，係好危險㗎。到時大家出咗事嘅，咁你爸媽點呢？你老婆仔女點呢？啱嘛？所以小弟勸大家，如果唔識玩，就盡量唔好玩。你可以玩少少，錢擺銀行攞嚟息。唔需要識玩嘅，你擺錢落銀行咧，就可以收到利息㗎，嗰啲最安全。OK， 股票金就有升有落，就危險多少少。金咧，你揸住金咧，一日你唔賣咧，一日都屬於你。OK， 喂，砸死你錢啫。有股票咧都一樣。OK， 有升有跌。大家見到有紅色㗎。有紅色有綠色嘅，紅色咧就跌，個個都唔喜歡嘅，喜歡綠色嘅。綠色就升嘅，綠色係梗係開心啦。不過佢唔係成日咁啊，又紅又綠，又紅又綠咁投資賭博係屬於一種危險嘅，咁大家做之前呢，諗下屋企人先唔係人哋跳樓你跟住跳樓㗎啦。記住有多餘的錢先玩，冇多餘的錢冇玩。好似例如你有10蚊美金，咁你玩3、4蚊、5蚊就算咯。你千祈唔好玩8蚊、9蚊啊，因為你玩盡咗，到時你冇晒錢㗎，明白嘛？冇人幫你嘅，呢個世界上呢，冇人會幫到你嘅，親戚朋友都唔會幫嘅。講到錢銀 ，OK， 錢唔係萬能，冇錢萬萬不能。冇人會幫你嘅。OK， 講到錢銀，明白嘛？咁希望啲頻道幫到大家啦。大家保重啦。錢金個個都要㗎啦，不過睇你個能量啦。咁好啦。希望啲頻道幫到大家。係時候講聲再見啦，拜拜。